大家好，我係莫啊，歡迎收睇呢一個看魔換其他嘅頻道啊，咁就係我啦，又係呢個 skin 啊，咁呢就 set 翻做和平同埋轉翻第一人稱先，咁就呢個係一個新嘅地圖啊，應該大概一集會拍完噶啦，咁呢就係呢一個萬聖節嘅過山車啊，呢個睇下先，歡迎坐鬼才過山車，定會令你感到新奇。這是人為景觀，想看自然景觀可以看鬼才嘅第一個作品。鬼才出品咩啊？必屬精品。哇，咁滑韻嘅。咁啊，希望我搭到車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全程結束嘅。呢個係咁，即係兜個圈返嚟嘅。咁我哋開始啦。睇下係咪真係佢咁講咁恐怖先？其實坐過山車係唔恐怖嘅咯，我覺得係。仲有咩恐怖嘅成分啫？兜完圈再兜圈咁啫嘛。咩事？好混亂啊！咁就係新奇啦，混亂就係新奇嘅。喂，去緊邊啊？點解會扣血㗎？咩事啊？哇！係咪反咗個路軌啊？喂，唔啱 key 喎，好似咩事啊？咁到新奇，即係咪就算坐火車都會死啊？喂，新奇啊，真係坐死火車，衝啊！終於冇咁新奇啦，唉，唔喺呢度停啊嘛，我個人好似甩咗。新奇啊！嗰件係點解復活就喺個火車上面㗎？即係佢 set 咗再重新點喺嗰度，即係你跌落去一定死嘅。哦，原來係咁新奇係嘛？喂，唔好再兜啦，唉，望住上面算啦，係事。跟住又跌落去又瓜咗，跟住又 set 翻重新點喺嗰度，轉到啦，哇！又轉翻落去，唔好玩嘢啦。喂，就死啦！救我啊！我唔要咁快死啊！哇，得返3滴半，我開咗和平都未必咩事啊！哇，又玩，喂，黐啦！冷靜啲啊！即係其實如果你唔係佢一開始 set 係要創造嘅，咁你如果用上拉黑魔係會死嘅，咁真係放手放開所有，我救咩嚟㗎？咁核突嘅，我而家去邊啊？又嚟，喂，點我想跳車咯喎，好暈啊！轉啦先，咦？等下先，到邊啊？哇，咁光啊！哇，點解倒翻轉頭㗎？哇，蘑菇啊！咁啊望唔似前面嘅喎，完全係。哇，咁新嘅呢個科技啊，呢架車嘅科技。哇，好鬼核突有啲嘢，哇，又死啦！死我啦！哇，咩事啊？俾人做展覽品啊！真係可憐嘅啫！衝出去啦！衝上雲霄！哇，嚇死咩？哇！我唔好再兜啦，又係咁。呢個我識佢規律啊！哇！又嚟，唔好玩啦啲嘢，一直喺度兜圈先。我去咗邊啊？唔好拎機啊喂！我喺邊啊？我喺邊？哇！芝士腸啊！我哋快啲啦！跟住行呢個蘑菇。哇！係咪最後飛到上最高之後跌我落去呢？真係
哇！好彩下面有路軌啫。如果哇，好高啊！衝啊！衝上去！哇！有冇咁落？哇！又玩芝士腸，咩事啊？芝士腸係好重要嘅。咁呢，我哋就一直喺度兜圈，跟住就見到棟牙，lava之後就繼續兜圈，就見到棟牙，咦，見唔到喎，竟然！頭先最搞笑嘅係竟然死咗。喂，轉夠未啫？喂，轉夠未啊？快啲啦！轉夠未啊？轉啊！我轉啦！哇，咩事？呢個做咩事啊？喺抽筋咁。又捽咗掣跌落水，咁耐嘅銀，跟住係咪同？哇！衝啊！又轉！哇，咩事？我有龍眼。衝啊！點解扣咗血嘅無啦啦？哇！呢個係咪叫卡頭過山車啊？成日將個頭卡住喺度，哇，咩事？我成日以為咁樣卡下叻機啊！衝啊！真係新喎，嗰個咩嘢我未見過。咩事啊？而家去邊啊？喂，轉夠嘅啫。紅橙黃，哇，到啦應該，哇，跌落街啦，到啦。哇！以為跌到仲硬，哇，咩事啊？係咁扣血。哇！彈啊彈，跟住哇飛喎！算啦，你要學芝士腸咁，終於到啦！經歷咗艱辛嘅路段，全程結束，鬼才出品必屬精品。咁下次我哋，喂，點解跳唔到落嚟嘅？哇，咩事？哇，咁鬼恐怖嘅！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開個車喺度先，拜拜。